你去邊度？咦，媽媽又喺車度喎，我又要去，沒誰旨意騙了我，冇謂啦，睬你的手啊！想我返去買涼茶，你總當我心虛啊？還整佢鬼，你記得算問題。媽媽睇住隻腳下，我要褪車啦，我點都唔會落車噶啦。你翻落嚟啊，我俾肉你食。俾肉我食，咁又唔同喎。媽媽，我下次再去同你玩啦，我都去試游游先啦。你好嘢，我翻落嚟，屎都冇得食。你兩個冇再遲啲先瞓，咩嚟噶？呢個係嫲嫲叫我帶俾你嘅南市荒野獵兔犬糧，佢入邊添加嘅鮮兔肉都係品質小鮮肉，口感豐富易消化，入邊仲有好多銀仔咁大粒嘅生骨肉凍乾，上面仲可以睇到五顏六色嘅果蔬粒，營養更加均衡。嗱，俾粒你啦，一粒邊食得出味啫？俾多幾粒啦，粒粒都係凍乾夾心嘅甜甜圈，超級酥脆，入邊仲有鮮鴨肉、梨、菊花、決明子，你脾氣咁爆，成日打交啱晒你啦。好味，但係教我照打，未先佢哋要話我賣涼茶就冇火啊！